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同一個環境喎，我哋特別嘉賓係 Barry 今日我哋第3集啦，定唔知第4集啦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入翻正路啦，都係 based on 我哋相識嘅一樣嘢，就係音樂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分享下 Barry 喺呢度嘅音樂之旅啦。有興趣嘅就唔好行開啦。Let's go！咁啊 Barry 嗱，我同你嘅認識呢，都真係始源於音樂啦。當時個比賽啦，咁我哋即係我都覺得好幸運，就係唔知係咪因為我哋大家嘅年紀相若啊？因為我分享少少我喺呢度嘅經驗先啦。咁其實我係參加我哋嗰個上年嗰個比賽之前呢，再早6年啊，5年嚇。咁我都係同一個電台嘅歌唱比賽，我都有參加過嘅。咁當時個感覺就好唔同，因為嗰陣時可能嗰個比賽啦講緊嗰個年齡層呢，其實都大嘅。我記得年紀最細嗰個呢係講緊15歲、14歲，即係佢嚟練習去比賽呢，佢要阿爸爸媽媽車佢去嘅，即係可能簽嗰啲有啲文件上嘅嘢呢，係爸爸媽媽簽嘅，佢唔簽得。咁亦都睇到佢係好細個嘅。咁反而今次呢個比賽，我覺得好好啦，即係都要多謝我諗香港中年好聲音呢樣嘢啦。佢開創咗呢一個嘅即係叫中年人啊尋夢呢樣嘢。咁我哋呢個比賽亦都係因為佢而衍生出嚟啦嚇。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就覺得幾難得嘅。咁不如又翻入正題啦。因為始終今日嘅主角係 Barry 你啦，咁啊嗱，你就喺第一集同我講啦，當時你係喺呢度就唔識朋友嘅，都係一條友咁過嚟啦。點樣去發展到依家？譬如話識到朋友，甚至乎去唱歌，今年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表演。你係成條路係點樣行嘅呢？多口咯。首先要多口啦，你唔好怕醜，唔好怕醜咯。咁機緣巧合啦，咁都係有個第一個喺度識到嘅第一個好朋友啦，即係我伯樂嚟嘅，伯樂啊。咁跟住我聽到佢聽人講電話啦，咁佢話講緊呢個唱歌嘅嘢，就關於卡拉 OK。咁我自己一個戇居居噶嘛，淨係對住一個好美麗嘅溫哥華夜景啊，冇用啊！即係喺屋企自己一個四埲牆，係啊，四埲牆係諗下食嘢嚟，溫哥華夜景就係四埲牆，係啊，咁跟住我就好主動啦。咦，我話頭先唔好意思，我聽你講電話，你哋係咪會去唱歌啊？係咪因為我聽你話卡拉 OK，我可唔可以 join 埋一齊啊？咁樣，因為我冇嘢，我又冇朋友，冇性，好悶啊嘛。佢話好啊，你中意唱歌，我係啊，咁啊，呢個禮拜六有啊，我預埋你啦咁樣。咁跟住咪你去到禮拜六咯，禮拜六跟住咪問佢個地址咯。跟住我仲第一次喺度 call Uber 咧，第一次 call Uber 就去唱 K。係啊，就去唱 K， 跟住仲要去到嗰啲工廠區，好驚啊！我諗乜話我都幾廿歲，你唔係諗住攞我過神啊？因為嗰啲工廠區冇人㗎。即係我第一次去即係去嗰位冇人嘅，咁我同你講嗰陣時嚟咗唔知個幾月啫嘛。咁任何地方對我嚟講都係新㗎嘛。咁我諗住喂，一條好正常、好光猛嘅大街，跟住去到嗰啲倉，一個人都冇嘅。咁因為喺我認知裏邊，卡拉 OK 唔係咁啊。係啊。香港卡拉 OK 係啦，卡拉 OK 啦，門口有招牌咁，未入去係咪一間房嗰啲咪叫卡拉 OK 咯？即係好似咩 New Way 啊、加州紅嗰啲，係冇理由係工廠區嚟㗎，冇邊度嚟㗎？冇人嘅喎，堅唔堅㗎？堅得唔得㗎？咁又冇，咁我又嗰個司機話到啦咁樣，地下冇嘢喎，冇人，我望一望樓上，聽到有啲聲。OK，喺樓上啊，原來。咁啊落車啦，咁沿住嗰條樓梯咁啊上邊嗰層，就聽到有人喺度唱歌啦，咁一上到好似個
一個小禮堂咁樣咯。OK，即係一條跑道，跟住2排燈。我諗嗰度可以容納到40-50人冇問題嘅。嗯。咁有個舞台，有啲音響喺後邊，好似一個小影一個表演場地咁樣咯。OK。咁有個人就企喺個台嗰度唱歌咯，有塊板就寫咗好多名嘅，1、2、3、4唔記得號咁啊，寫個名咁樣。咁我喂咁啊喺度，咁佢啊咁個朋友啦，阿伯樂啦，咁啊介紹我依個叫 Barry 啊咁樣，啱啱嚟㗎咁樣，即係佢哋冇諗過我係新鮮熱辣到係講緊1個月咯，即係個幾月咯，係嚇，係啊，我見咁啊寫咗個名咁啊唱歌，咁你都知喺香港唱歌，本身喺香港都好少唱歌嘅啦，而家係香港唱歌唔係咁噶嘛，香港唱歌係你喺度唱歌嘛。我係嚟飲酒噶嘛，我係嚟玩噶嘛，唔會理人理你噶。係你喺度唱，你唱歌只不過係你唔好太大聲嘈到我得啦。係 background music 嚟嘅啫。嚇，你唔好太大聲嘈到我就得噶啦。係啊，總之你有你飲酒，佢有個餐會，你有你唱，係大家唔關事嘅，大家同一個場合裏邊做其他嘢嘅嘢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寫咗個名啦。其實我好耐冇唱過歌啊，真係。跟住咪求其咪點一首歌咯，喺個 mon 嗰度啊，我唱邊個唱邊首啦咁樣。我一行出去，企上個台嗰度，啲人咧真係坐喺度唔出聲，好認真咁聽你唱歌。死啦！有壓力啦，出事啦！學司徒法就話出事噶嘛，係，但係賴都賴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咪唱咯，入唔到 key，走晒音。因為喺度震緊啊個人，因為我諗你都未試過咁嘅，未場面咁嘅情況。有10零歲嗰陣時咪試過一次咯，我仲要入到 final 添，仲要係啊，仲要喺大專會堂添。我記得嗰年係阿 Sammy 做，啱啱阿 Sammy 啱啱出道。哇，講緊90年代頭啦。佢嗰碟係叫《不來的季節》，我好記得嘅，係嗰陣時佢係做表演嘉賓嘅。OK， 我一出到場，第一句就甩。後好威啊！後邊有 dancer 啊，我第一句就甩，跟住完全個腦係冇晒任何歌詞，突然間失晒。佢哋話叫咩話？你哋話發颱風？發颱風係啊，完全第一句每一個字全甩啦，即係唔係話包唔到嘅情，淨係個腦咧冇咗嗰個記憶啊，好似金魚啊嘛，係啊，好啊，咁我講翻。咁啊上去唱歌咯，咁要上去唱歌，已經唱到我都自己覺得哇咩料啊，懷疑自己，係啊喺度懷疑人生，咁啊跟住落翻嚟，跟住阿伯樂就介紹我，咁嗰日咧就有阿 David 喺度喎。哦 ，OK， 我哋另外一個朋友，係啦，咁啊嗰日咪識咗阿 David 咯，因為我第一次聽佢唱歌，我當然其實所有人我都唔識噶。係第一次去，咁我就輪到阿 David 唱歌，哇好有型喎，戴住頂帽，係咪唱英文歌啊？英文歌係哇好有型喎，好好聽喎，佢唱得好好聽喎。咁我同佢有共通點，除咗唱歌之外，就係飲酒。跟住佢又攞罐啤酒喎，咁我又話，我話喺邊度買㗎？我想買罐啤酒，唔使買啊，我有啊。跟住喺個袋度就好似叮當咁，嘟咁啊喺袋度，跟住攞罐啤酒出嚟，有啊，打係咪有啊？跟住咪坐低傾偈咯，我唱歌幾好聽喎，喂你頭先都唔差喎，即係我心諗我走音喎先 ，fat 晒喎嚇，哇！原來呢度咁多童軍喺呢度，一人一線啦，一人一線，係啊，好啦，咁跟住咪開始傾偈咯，穩定咗啦個人。OK， 咪又排隊唱啊嘛，咪再唱咯，開始好啲啊，因為嗰班人識咗啦嘛，即係有個感覺，熟落咗啦，即係我係啲咁嘅人嚟嘅，即係同埋我會好緊張噶，即係我會發頭暈噶，我會去廁所噶，係啊，係啊，好呢樣嘢係而家先戒到噶，係啊，我係一緊張我就。唔知我唔識形容俾大家聽，係啊，就去廁所咯。係啊，唔好以為我咁多嘢講，其實好緊張噶，係啊。咁跟住就開始唱咯。係
咁每個禮拜冇嘢做啊嘛，每個禮拜六就好期待啦，每個禮拜六就可以出去唱下歌啊。係咪都係喺嗰個場啊？都係喺嗰個場。哦，即係可能佢哋有一班已經熟絡咗識，同埋中意唱歌嘅朋友，其實都係喺嗰個時間都會約埋一齊唱。咁啊，阿伯樂咧、就因為你嗰次叫做多口啊，咁就邀請咗你去，咁就咁識咗啦。就係因為係唔怕醜咯，即係其實我想反映翻俾大家聽，做任何事有機會有陣時要自己爭取。冇錯。冇錯，無論工作交朋友都係，你肯行第一步，唔好諗住有回報，唔好諗任何回報，但係行咗第一步先，咁可能成件事可能會改變晒你嘅，咁樣。咁亦都係啦，我覺得以你即係由一個完全都唔識朋友，去到而家，即係依家叫做其實，即係我都有即係識咗之後啦，咁都有。睇到你嘅演出啦，唔同嘅場合嘅演出啦，咁啊都其實都慢慢都多人認識咗你啦。咁我仲記得我哋對上一次嗰個 function，你唱嗰首就已經代表咗你啦。即係一諗起嗰首歌就諗起你。紅色跑車，紅色跑車嗰首我同你一齊唱，但係其實好老實講，即係嗰首歌呢，我係嗰次唱先至開始叫第一次真係唱，反而我之前卡拉 OK 又好，即係聽又唔係聽得咁多嘅。呢啲始終都係比較舊少少嘅 band 生，唔係太好聽嘅，即係都睇到即係我哋嗰次去唱嘅嗰個場合，其實真係帶動到成個情緒啊！咁即係好玩啦，上次好玩啦，咁但係亦都即係好開心，好高興咁見到你，就係因為唱歌呢樣嘢。而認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，係嘅。咁我就都係咯，即係我諗嚟緊，我相信一定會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啦。因為你都開始識咗朋友咯，識朋友撚朋友，佢諗起唱歌嘅，佢都會揾你啦。咁同埋希望 OK 㗎，即係我哋即係起碼我哋呢一班嘅朋友仔啦。都定時定刻咧，每可能1-2個月咁樣又會出嚟聚下會。咁好多時即係搞手啦，阿 Margaret 啦，咁佢好有心，咁佢通常都會揀一啲有得唱歌嘅地方。咁就變咗一路食飯又唱下歌，咁大家即係始終係一個共同興趣，咁樣又好玩啲咯。係啊。咁跟住咪一路咁揾咯，即係由音樂咁樣開始識好多朋友咯。咁好多嘅朋友，即係新嘅朋友啦，新嘅朋友又介紹我俾人哋識咯。係啊，即係可能人緣，我諗係人緣喎。係啊，即係唔好咁複雜就 OK 嘅，我覺得。嗱，我都要喺度咧俾大家睇。嗱，呢支咪咧，可能喺我早1-2集嗰陣時咧，我自己講關於我啲 gear 嗰陣時，我都有講過噶啦。真正噴嗰個咧就係呢個啦 ，Barry 啦，佢係用佢嘅專業，再加埋即係佢嘅興趣啦。咁就嗰次唔知講開話噴咪呢樣嘢，咁佢我可以幫你噴啦。咁我就第一時間就揾佢幫手啦。咁啊，依家仲係好靚嘅。咁呢支獨一無二㗎。呢支咪本身係黑色嘅，咁但係噴到成支白色咧，一來就容易啲俾我自己去分辨同其他人啦，因為呢支咪都多人用啦。二來就即係對我嚟講，其實都好特別㗎，即係我都好多謝你。到依家我諗其中一支我最中意嘅咪係因為佢特別咯。咁亦都之後呢，我都知道有其他唱歌嘅朋友因為知道咗啦，都有揾你幫手，而噴咗出嚟個效果，佢哋都好中意咯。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又係。即係我諗又係咁樣會識到一啲唔同嘅朋友，係咯，大家開心咯，開心唔開心？即係我好簡單，大家去做一啲嘢出嚟，大家我哋朋友大家圍內咁開心。呢支咪係屬於我自己嘅喎，係啊，即係一個總之佢好開心，我就好開心。朋友開心，我冇開心咯。係啊，我又唔係賺錢，又唔係剩。係啊，嗱，不過又咁講。睇緊嘅觀眾唱歌嘅朋友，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咧，嗱，咁就另當別論啦。咁到時你可以 private message 我哋，咁我幫你轉達，睇下 Barry 會收啲咩價啦。
咁始終佢幫我哋瞓呢，我哋 friend 嚟噶嘛。Unless 如果你係做咗佢朋友嘅，咁你再問佢嘅，咁啊另外一件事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又都好開心啦，可以分享到你喺呢度叫做玩音樂嘅嗰條路啦。咁我相信嚟緊都有，我哋都有啲計劃都傾緊啦。咁即係嗰個即係叫做交流嘅，一定會更加多嘅。咁我亦都預祝你喺音樂路上咧，慢慢揾到你自己嘅路嚇。咁最緊要自己玩得開心。冇錯，好冇？Thank you。好，咁今集節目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咁亦都係一樣啦。走之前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台啦。咁最新嘅資料咧就可以好快即時收到噶啦。OK， 多啲留言。咁再多謝 Barry 啦，喺呢幾集啦，作為我嘅嘉賓。咁我相信嚟緊呢，我都會再揾你噶。我哋嚟緊都會有其他啲嘅計劃啦。咁到時就拭目以待啦。咁到時再話俾大家知，好冇？OK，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